咁 hello 大家好啦，咁我今日咧就用咗一個麵包拍片工具嚟拍片啦，咁佢就係一個 Gucci 嚟嘅，咁我就用零音着嗰條唔連條嘅一件衫嚟拍。咁嚿嘢咧就遮鬼住咗。咁我陣間就會睇返我拍成點啦，希望唔好反光。好似係咁。就因為我玩得太高分啦，所以唔可以玩太難嘅。我唔想俾大家笑。我好擔心佢拍成點。點解會咁㗎？我以為冇完美妝添。原來係有嘅。咁陣間拍 AR 咧，我就會用手揸啦。哦，好嘢！就係咁啦，咁我依家就拍 AR， 咁就唔好意思啦，咁已經播咗少少音樂啦，係啦。搞乜嘢？千祈唔好反光啊！
就拍完啦，好啦，再見。